Yo， 今日講下呢隻搖搖，呢隻係 Michael Malik 嘅 signature， Malicious 係我玩過最近手感最深刻嘅搖搖。咁你可以見到呢隻搖搖喺手持嘅時候呢，隻手呢可以 grip 得貼貼服服嘅。而呢樣嘢當然我自己覺得又唔係搖搖好唔好玩嘅指標啦。手感嘅嘢呢都好因人而異嘅。但係喺呢個戰鬥格 wide body design 潮流當道嘅時候，有一隻線條咁 smooth 嘅搖搖，有呢種手感，同時都係競賽級別嘅搖搖呢，我自己覺得係十分之難得嘅。咁除咗佢嘅手感之外啦，我覺得佢嘅重量分布而產生嘅慣性力量呢，喺玩緊嘅時候其實都十分之舒適啦。就算快慢都唔會有聚手或者要用手腕同佢鬥力嘅情況，所以我自己覺得咧，呢隻搖搖咧算係比較中性設計嘅搖搖嚟嘅。咁唔同花式、唔同 style 嘅 player 咧，一樣都可以駕馭到呢隻搖搖。另外，對於我呢個天生咧隻手撐得比較細嘅人嚟講咧，呢隻搖搖咧大細嘅就十分之 friendly 啦。咁喺玩 chopstick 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十分之暢順，唔會容易撞到手指啊。呢樣嘢我係好中意嘅。不過有人覺得呢個時代個個都用闊搖搖嘅時候，可能用隻窄啲嘅搖搖比賽，咁咪好蝕底咯。我係覺得呢隻搖搖咧冇因為佢窄咗而影響佢嘅準程度。不過如果你玩開闊嘅搖搖，可能就要花啲時間去適應下。咁你重新適應咗之後呢，我覺得整體嚟講冇乜大問題。呢集講住咁多先，comment 話我知下次你想聽我講邊隻搖搖。Bye。